Hello，大家好啊！金創意室內設計，今日同大家睇呢係一個2至3人單位2至3人單位呢就280尺嘅安麗苑嘅呢個位置呢做一組獅子櫃啦有啲吊燈啦呢個位呢有埋呢個手指可以掛衫嘅，返嚟掛下啲手袋返屋企嘅衫換落嚟掛喺度都冇問題。係啦，做一個換鞋凳嘅隔3條，然後2個玻璃門加埋呢度呢就全部防撞嘅好啦，亦都係呢個位置呢就係擺咗個雪櫃啦雪櫃擺出邊嘅，裏面做一組7字櫃7字櫃擺一雜物都冇問題嘅。好啦，呢度位呢就係洗手間，洗手間呢閂埋個門俾大家望一望先。拆咗門啦，做咗 PD 趟接門嘅呢個洗手間呢就係牆身同埋地下都拆晒噶啦，再做過嘅換埋門口吸嘴地下瓦啦，同埋牆身瓦呢度有吊櫃啦，加埋鏡箱嘅同埋洗面盤櫃。好，亦都係呢個位置包返個去水喉冚返條雲石然之後呢度有個浴屏對角嘅，可以打開，裏面見到花灑各樣嘢啦，OK，睇返個廚房咯。廚房呢就係拆咗啦，做咗個吊櫃啦、不鏽鋼板啦上中下啦、台面啦、醒食台面同埋地櫃嘅，有齊櫃桶啦門板咁樣嘅煮食爐星盤、洗衣機都齊備噶啦，喺晒呢個位置嘅。廳呢就鋪咗600乘600嘅方磚，防線防滑又好打理，容易清潔。呢個位呢做咗張4尺半嘅油壓床，係啦。裏面呢擺行李箱啦，櫃桶啦然之後呢個位呢下面亦都係可以掛衫嘅。上面呢打開亦都係掛衫備埋冷氣喉噶啦。呢個就係280尺嘅居屋公屋就230尺嘅做法，大家可以睇睇相當舒服嘅。洗手間就爆咗噶啦